早晨啊，各位，我哋嚟到見車就上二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長沙灣蘇屋村巴士總站嗰邊。係。咁我哋嚟打算做乜嘢呢？就係睇下邊架車開咗先，咁就上邊架。咁有啲新觀眾入嚟呢，咁我哋又講下啲規則先。嗱，每架車10個站。我哋而家嘅目標都係荃灣區，我哋要去荃灣區。因為我哋上次冇成功到，所以呢個 challenge 都係荃灣區。咁就希望睇下今日成唔成功到啦。今日嘅起點蘇屋，起唔起得到？之後我哋會有呢幾架巴士啦，2號啦、122啦、112啦，同埋793，仲有970同埋795X， 同埋有幾架中途有幾架巴士係中途站嘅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而家開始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度下面啦。咁我哋啱啱睇咗最快開出嘅係970。咁上到車我哋會俾大家睇，以防我哋作弊下，我哋會俾大家睇970嘅第10個站喺邊度嘅。咁我哋而家喺度等車咗 taxi。各位，我哋上車。因為970係最先 taxi 嗰位嘅，咁我哋而家就上車啦。有啊。上車，我哋而家上車。太卡。上車。我哋要上上層。呢架車係好唔抵嘅，因為我哋搭10個站之後呢，呢架車依舊都係同區嚟㗎。咁我哋而家就開車，咁我哋等陣就會順移到一個嘅旺角中心彌敦道。咁我哋睇下邊架車嚟到，同埋都會搭10個站嘅。我哋小童呢都需要7個幾嘅。7個幾之後，而家仲係同區，唔過海係非常嘅唔抵。幾開心！所以希望你哋呢都唔好，即係我哋呢個練車就想簡稱搞死自己超字。幾開心！係啦，所以建議你哋咧唔好玩呢啲超字啦，自虐㗎。各位請睇下啦，第10個站呢，呢個呢，旺角中心彌敦道呢，我哋而家撳落睇下有啲咩站。係，我哋睇下入面有啲咩路線。各位睇下，全部都係尖沙咀，一帶都去高鐵。要多去尖沙咀同埋高鐵站嘅，所以我哋應該又係會揈翻去西九龍嗰邊。同埋有一架去港島嘅，有可能會俾人揈翻去港島㗎啦。係啊，好幾架都係去港島，特別係下面呢度。仲有117。陣間我哋去咗屯門點算啊？所以我呢個拍片預感之前呢，我已經覺得會俾人揈去港島錦上路啊、荃灣嗰啲啊。我哋應該會死㗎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個直接宣布失敗，拜拜。各位，咁我哋就落車啦，而家。我哋落車。好啦，後邊就有架 A21喺度，前有個機場嘅車喺度 ，A21嚟，上車。唔係，等陣有一樣好嘅。A21呢？喺呢個站呢係冇A21㗎。等先，前面啊有 A21，死得啦！唔係啊嘛，我要搭飛機啊！我要搭飛機啊！好搞！A21去邊啊？10個站啊！喂 ，A21。即刻有個 A21搭我哋。各位，我哋而家上咗車 A21。我哋呢，好彩唔係去機場嘅，好彩唔係機場方向。摩地道七行道。好彩唔係去機場。我哋啱先旺角中心。係我哋啱先旺角中心落車之後，旺角中心上車。咁啊，依家10個站之後係摩地道七行道南嘅，咁樣嗰個位置好大嘅機會呢係會去九龍城嘅，所以睇下會唔會搭到咯。咁樣嗰個位置都幾多車下嘅，有26啊嗰啲。我哋咧啱啱上個站咧，佢個九包係唔同㗎，完全唔同㗎個站名，所以我哋 miss 咗，所以我哋會喺下一個站嗰度落翻車。係啊，第18個站。香港科學館。我哋行路翻去上一個站啦。唔使啊，你喺香港科學館嗰度啦。咁我哋就到時見。OK， 我哋下一個係215X，依家就嚟到往藍田。
準備上車啦。各位，呢個係對我哋嘅噩耗嚟嘅。我哋係藍田站。我哋係由啱先第7個，咦唔係喎，等一陣。我哋尖沙咀摩地道上車16個站。我哋要去到第16個站，即係觀塘游泳池。呢個對你嚟講係我噩耗嚟嘅，因為我哋要翻去觀塘。我哋仲要試下揾架車翻去荃灣啊！係啊，點翻我諗問點翻？要由呢度直接嚟到嚟呢一度上面喎。點翻啊？我哋依家落咗車啦，不過我哋個咪咧冇電啊，所以用唔到。不過我哋依家就到咗下一班車619，619即刻到啊！一啱落車就即刻有個619。呢一邊度？呢度。哇！做咩又跑翻去？我哋上車。下一站係灣仔，瞓翻我哋係啩？我唔知，我 check 下先。係啊，大家，我哋去灣仔啊！灣仔啊！第10個站，呢位619先生完成咗佢嘅歷史，就喺觀塘到呢個嘅灣仔。咁我哋而家正式為佢頒發一張觀塘到港島嘅獎，係啦。我哋10個站可能都要1個鐘。係啊，咁去翻港島啊！巴士仲係冇雙人座位，全部成個上層係滿晒。然之後即刻揾到一個，哇！氣爆棚啦！呢個爆咗！依家咧係準備到站，不過我都係缺水狀態。缺水狀態超口渴。之後諗住 7-11買支水。依家仲有3個站先落車，而佢個手機，佢個手機咩啊？佢手機剩低33電，就好似我咁樣，電量都唔係幾足夠。iPhone 17號電量太高啦。我有啲眼瞓。我唔知後電量高啊，定係我安裝咗一大堆嘢啦嚇。有好多。前面有個 A11，我連飲水機會都冇啊。A11啊！乜意思啊？我憎你啊！呢個上帝。A11。咩就車長？誒，冇車長喺度喎。冇嘢，車長搞緊行李啊！請睇下 A11第10個站係乜嘢？哇！呢度安慕連道嚟睇第10個站係咩？21蚊啊！嚟睇，我哋而家先暫停一下，我哋會睇第10個站係咩？我哋睇第10個站。我憎呢個見車就上21蚊，咁樣就係咁樣21蚊唔見咗啊！第10個站唔係機場站。我哋要去第10個站啊！我睇下我睇係咩先？我哋揾到啊！我哋係會去到機場地面運輸中心嘅。係啊，去機場21蚊去機場，幾開心！非常嘅值，好開心，好值啊！好值！大家，我哋依家係嚟到機場，呢度都有 Cathay Pacific 嘅飛機。咁我哋仲未到嘅，仲有3個站，仲要兜去嗰個港珠澳大橋，我哋先可以翻嚟。不過呢度就係機場啦。坐差唔多半個鐘車，21蚊雞，就咁樣冇咗。爭仲要花到成20幾蚊翻去九龍啦。機場啦，冇諗過今個星期真係會嚟到機場。1號客運大樓到啦，不過仲未落車。Terminal 1未落車，仲有2個站，下個站去港珠澳大橋。過咗半個鐘定係40幾分鐘啊？定係50幾分鐘唔記得啦。我哋而家終於到咗1號客運大樓。係啊，不過咧，我哋而家仲未完嘅，我哋未落車。第10個站係地面。係啊，我哋地面啦，所以我哋其實依家係需要，其實我哋依家去嘅地方只係我哋依家嘅樓下，只不過咧我哋依家要兜到去
港珠澳大橋呢，所以我哋仲要耐啲啊，所以我哋要兜個大圈去到港珠澳大橋，再兜翻嚟我哋依家嘅樓下，咁樣我哋就可以落車。之後因為我哋而家時間冇多啦，咁我哋下個星期咧都係會繼續拍見車就上，而喺富昌村嗰度開始。係嘅。你做一個延續。我本人都唔知道點解會嚟到呢個地方，我唔知道，唔好問我，絕對呢個唔係我哋自己編排嘅，呢個係隨機。你喺邊度落車啊？因為天主咯。地面運輸到做乜嘢啊？你到啊！唔該晒車長。唔該。落車，落到啦！我哋依家係 A21上緊車，亦都係第一個上緊車㗎。快跑啊！A21上緊人啊！唉，得，講一次。哇 ！A21，翻到屋企又嚟唔見多20蚊。17個3喎。唔係17個3咋？失敗 fail。得啦，前面有人啊！唉，我哋上車。8個7咋？失敗 fail。喂，唔係，我哋呢係失敗，不過我哋都好開心㗎，8個7。嚟到機場，又啱啱個 A21個車長仲有關心我哋。係啊，佢關心我哋，咁最後我哋都同佢講咗聲拜拜同埋多謝啦。同埋佢個 A21呢個位咧，佢 A21唔係個位㗎，佢喺更前面㗎，之後停附近 A21個位俾我哋。哦，係啊，我哋直接跑嗰個，雖然係都唔係幾近，不過停咗附近。但係如果成班睇到呢條片咧，一定要加工資啊！成班個揸機洋快線個梁車長一定要服務好好，一定要。啱先我哋咧就唔係17個幾，反而係8個7，因為咧我哋啱先係喺呢度轉車嘅，所以就唔需要俾咁高嘅錢，所以我哋轉車就平咗好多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翻九龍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喺邊度落先？係喺呢度第10個站因為我哋唔夠時間咧，我哋會喺碧海藍天新皇島嗰度落嘅。新皇道碧海落藍天。海藍天嗰度落，因為我哋冇時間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搭 A21去到嗰度，之後落車。係啊，因為 A21最快啊，同埋佢啱啱好上緊客，咁就等我哋到到嗰度就到個結尾啦。雖然今次嘅挑戰係失敗，不過經過咁多嘅地方，我都已經覺得好開心㗎喇。多謝大家觀賞，記得 subscribe，拜拜。